皆さん、こんにちは、キョコです。今日唔好意思啦，琴日太趕啦，唔記得拍 video 就出咗門口啦，所以咧琴日係冇上傳到呢一個温習嘅 video 嘅。咁咧我亦都有 post 喺 IG 嘅，所以大家如果下次發現漏咗啲咩 video 冇 upload 咧，可以去我嘅 IG 睇下，我會話俾大家聽嗰日發生咗咩事嘅。好，咁咧唔講咁多住，我哋就温翻書先啦。咁咧今日要講嘅咧兩個文型啦，第一個咧就係呢個 deck。deck 咧就係有好多個用法嘅，咁但係咧佢最主要咧都係喺一個口語嘅時候先至用嘅。咁譬如佢嘅第一個用法咧就係名詞加 deck 再加名詞嘅話咧，佢嘅意思咧係代表叫乜乜乜嘅乜乜乜。是一個稱謂的意思啦，即係譬如你想講話啊，你唔知道阿拉士呢一個組合咩？咁咧就可以咁樣講嘅。阿拉士的 idol group 哦，是哪哪呢？咁咧就係你唔知道阿拉士呢一個偶像組合咩？咁嘅意思。呢度寫住咗啦，係 tall 嘅口語表達形式嚟嘅。好，咁第二個接續咧就係名詞啦，或者句子嘅普通型啦，加呢個 deck 嘅，表示咧乜乜乜的事乜乜乜。即是呢講呢個主題或者話題嘅時候用嘅，相當於 what to you know 或者 to 咁樣嘅意思嘅。簡單啲嚟講咧，即係表示前面講嗰樣嘢嘅主題或者呢個話題咁樣咯。譬如第一個例子啦，能不能先生呢就給得多，我冇事啦。学生たちにすごく人気があるよ。佢咧就係話野村老師嘅課係點樣教有意思嘛？佢話好受學生們歡迎嘅咁樣。咁咧呢個咧係朋友之間咧喺口語嘅時候用呢一個 deck 去表示嘅。咁如果書面語嘅時候咧，可能就要用翻哇啦，或者係 to you know 咁樣啦。然後第三個咧，第三個嘅接續咧就係句子嘅普通型啦，加呢個 deck 嘅，表示傳聞嘅意思，即係聽講乜乜乜咁樣嘅。譬如呢一度嘅例子啦 ，Astawa Ameda de 就係聽講聽日會落雨喎。咁咧喺如果係文言文添，我想講係如果係書面語寫嘅話咧，或者有禮貌嘅話咧，就係等於呢一個 soda、拉絲或者 toil 咁樣啦，係傳聞嘅意思。咁咧最後一個咧，亦都係呢一個句子嘅普通型加 de 後邊咧跟呢一個 you、omo、kaku。或者 kiku 等等咁樣啦，就係一個引用嘅意思嚟嘅。咁其實即係一個拖嘅口語表達形式。譬如呢度嘅例子啦 ，kabe no hanikami ni kin ande kaide aru， 就咧牆上面貼紙上面咧寫住咗呢個禁煙嘅。咁咧如果喺書面語嘅時候咧，就係寫拖。咁你同朋友之間傾偈咧，口語嘅時候咧，就可以係 de 咁樣啦。咁所以咧，呢一個文型咧，好多時喺朋友之間傾偈咧，你會成日聽到佢哋乜乜 de 乜乜 de。咁因為咧，佢用嘅範圍都好廣泛嘅，咁所以就大家喺同日本朋友傾偈嘅時候咧，可以試下用下嘅。然後咧，今日要講嘅第二個文型咧，就係 zumoi， 前面係動詞嘅頭型啦，或者 te 依類型。依嘅形容詞，那嘅形容詞加那，或者係名詞加 no 嘅，後邊跟 zumoni， 就係咧自以為乜乜乜嘅，係表示咧主語自己咧，即係我自己嘅諗法嘅。咁咧只係講嘢嗰人咧咁認為嘅啫，有時咧未必同人哋嘅諗法咧或者係事實係有關嘅。咁咧譬如我哋睇下呢一度嘅例子啦。冗談を言ったつもりだったのに、彼女を怒らせてしまった。我咧自以為咧係同佢講笑嘅啫，但係咧就激嬲咗佢啦。咁咧大家可能成日都會發生呢個情況，就是、你想同女朋友講笑啦，但係唔知點解就激嬲咗佢嘅。咁咧就要小心啲啦。做摩啲咧係自以為啦，或者係打算咁樣嘅意思嘅。好，咁我哋今日咧就温到呢一度，即系我哋听日再温另外两个文型啦。咁如果你想温生字卡嘅话咧，我已经开始咗温大家啲日本语中级一嘅生字嘅。咁咧啱啱系琴日开始嘅啫，咁大家可以去我 IG 温嘅。如果想你睇一啲日本嘅资讯嘅话咧，就去我嘅 Facebook 啦。咁我哋听日再见啦，查马达咧，拜拜。